今日想講呢個話題咧，可能就會沉重少少。大家都知啦，其實我係養3隻貓嘅。我當初咧其實係唔想養嘅，有幾個原因啦。第一個原因都同大家講過，最開頭真係冇咩錢去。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其實我已經經歷過2次寵物離世，一次係一隻狗，咁係一隻好得意嘅松鼠狗，而且好乖。嗰陣時係我小學嘅事。然之後第二次係我隻貓。經歷過或者養緊寵物嘅你就可能明我想講乜嘢啦。當初我阿媽就非常之抗拒，唔想俾我哋養，咁我當然我先斬後奏就養咗嗰隻狗啦。如果隻狗咧，當時我阿媽係有啲唔中意嘅，但我唔知佢點解唔中意。大家都知道寵物係即係個壽命只可以陪你唔會好長嘅咋，其實真係頂籠10零年。走嗰陣時，我阿媽又喊得好犀利。後尾我就聽過佢講過一個故事啦，就係其實佢原來細個係有養過狗。聽過佢講呢隻狗係好怪，會朝頭早擔拖鞋去床邊度等佢用啦。後尾當然走咗啦。我後尾諗翻起先知呢，佢當初唔係唔中意隻狗，而係佢係驚自己中意隻狗。而當然都唔可以話係不幸嘅。咁喺嗰段時間好開心啦。雖然唔算陪咗我哋好耐，老實講真係唔算陪咗好耐，眨下眼就過啲時間。但係開心嘅，即係養寵物。而家眨下眼有5、6歲咯，珍惜同主子每一日啦，就只可以咁講。打個招呼，呢隻肥仔女嚟嘅肥女。咁我哋每一隻寵物咧都照顧得幾好啊，養到全部肥肥白白咁樣。呢隻嘢晚晚同我一齊瞓。就咁。